我哋已經一齊3年啦，點解你仲唔肯同我做啊？人哋女仔嚟噶嘛，好痛噶。望住我，唔使驚，放膽去為港捐血，獻出愛心100億片。我的血液很矜貴，冇得太多會出事。放心，血液少不去，更可對心肺舒展。什麼血型不緊要，快展愛心齊參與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細路仔 and 大人，左邊右邊出晒嚟，我哋一齊唱。小姐先生不用怕，有愛心請送贈，名人大力士，共你一起挽手拯救病人。原來捐血真係好有意義㗎喎。我哋都話捐血係好偉大㗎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去捐血咯。咁最近嘅捐血站喺邊度啊？最近嘅捐血站喺中環咯。我哋一齊捐血咯！放心去全港捐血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咖啡美祿沖給你，健康有益也滋味，各界捐輸展愛心，令愛心心貼近。為何危難在附近？就算打機瘦身不去助人，每幾個月捐一次，啦啦啦啦啦啦哦！今日休息？係啊，中環捐血站星期日休息㗎。咁點算啊？休息都有嘅。咁點算啊？靜啲，聽我講。要捐血全港都有，轉身搭車銅鑼灣見。好啦，我哋一齊銅鑼灣捐血啦！嗯。